好。好啦，嗱，我坐喺度講下。嗱，咁佢第6題咧就係有個力咧，係啦，有個力 F is applied to a spring of stiffness K 嘅K，OK， 好，咁啊呢個係啦。好啦，咁咧 the extension of the spring 咧係 delta x 嚇 ，OK， 咁咧嗱佢有呢個係佢嘅 force constant 啦，咁佢拉就拉長咗 delta x 咁多。咁咧跟住話，如果今次咧俾2個 F 嘅力佢嘅話咧，但係今次個 spring 咧個 stiffness 係3K 嚇，咁即係話咧係啦，咁佢今次係勁好多喎個力嚇 ，OK， 咪即係難扯好多喎3K。好啦嗱，跟住咧佢就問啦 ，which of following expression gives the extension of the spring 嚇 ，OK， 咁second spring 嘅 extension 幾多？嗱咁所以咧嗱呢一題咧計嘅時候咧就會係 K 等於 F 翻 over delta x。好，咁跟住咧，我哋將個 delta x 咧就調咗過去左邊，咁F 就等於 K delta x 啦，咁樣係啦。好，嗱咁跟住咧，我又用翻同樣嘅方法咯。今次我俾2個 F 嘅力佢 ，OK， 好啦，咁但係今次咧新嘅 extension 咧就會係 delta x dash，OK， 好啦，咁但係今次咧個 force constant 就會係3K 啦 ，OK， 嗱好啦，咁咁你記住咧個 K 咧就係叫個 stiffness 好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咧就將呢個 F 咧等於 Kx 咧就代翻落去呢度 ，OK？ 咁調下咧就會做到咧新嘅 delta x dash 咧就會係2/3 delta x 啦，咁樣咯 ，OK？ 好，咁呢個就係第6條啦 ，OK？ 好，咁嗱第6條睇下大家有冇問題先。嗱呢啲咁嘅調嚟調去嘅嘢咧就經常都會出現嘅呢啲，OK？ 係啦，咁數學簡單嚟講就係啲數學遊戲嚟嘅，呢個係得唔得 ？OK？調嚟調去啲數學遊戲。IR 嘅譬如佢係冇 MC 紙俾我。冇㗎，你就咁打交叉落去。係啊，記得你要打交叉落去喎，得唔得？得嘛？係啦，唔好好似我咁樣圈喎，OK 得唔得？係冇 MC 紙㗎，係啊冇 MC 紙㗎，係啦 OK。好嗱，咁跟住咧，我就會同大家咧去講另外一條啦。好，咁講下好，講下第5條啦，好嗱，第5條咧都係我想同大家講嘅，因為咧以往咧你哋學過呢一條式嘅係嘛？以往你學過呢條式嘅，咁呢條式咧就係係啦 change of momentum 除翻個 time 咧就係嗰個 net force 啊 ，OK 得唔得？喺舊年你就學過嘅。咁咧跟住咧佢就問呢個 area 代表咩意思啦？咁樣其實係咪 OK？ 咁你會留意到一樣嘢咧，就係其實 F 等於 ma 啊嘛，咁所以咧。你將個 M 抽出嚟之後咧，就掉咗落去 ，OK？ 掉咗落去。咁咧其實咧，將呢個 mass 咧掉咗落去之後咧，咁就變咗點一條式？條式咧就變咗 Ft， 跟住咧有個 M 啦，係嘛 ？OK？ 等於 V 減 U 咯，係嘛？係啦，你將個 mass 掉咗落去之後，咁 F over M 咧其實就係個 acceleration 嚟嘅，OK？ 咁所以咧，其實 A 乘 T 咧呢個係 A 啦，呢個係 T 咧，其實咧就係等於個change of speed 咯，或者 change of velocity 咯，得唔得？係啦，咁所以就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位就俾大家都知道有個之字啦，咁樣嚇 OK。咁但係起碼大家要知道一樣嘢咧，就係 F 乘 T 啦，就係個 change of momentum 咯，知唔知啦？好，咁呢個係呢兩條啦。MC 主要係講呢2條嘅 OK。其實我自己就做晒㗎啦，不過就睇下你哋如果有好特別，即係你可以需要講嘅話，我都可以講嘅 OK， 得唔得？10條 MC 嚇。好。好啦，咁我哋咧講下啲 long question 啦 ，OK， 講12題啦，好，係啦，好咁另外有一樣嘢咧就首先我同大家講雖然我好努力衝完第一份卷啦，咁但係咧聽日咧原本我約咗大家嘅，但係咧因為我屋企人咧有啲急事咧，就要我陪佢睇醫生嘅，咁但係咧我寧願今日就睇下有冇時間同大家講耐少少啦嚇。我哋本身都要去健康院嘅。哦。聽日好多人要去健康院係咪？我好似係聽日去支持。哦，咁樣 OK 好。咁我哋今日講耐少少啦，好嘛？係啦，咁睇下。但我今日準時4點就。OK 好。咁講唔晒就再約大家啦。OK 嚇，咁好嗱，咁我抽啲example同大家講啦。因為咧，我一路改大家卷嘅時候咧，有啲好開心嘅嘢發生啦，就係因為我見到有啲同學進步有好大嘅進步啦，就係有好大嘅進步啦咁但係咧都有啲唔開心嘅地方啦。有啊 ，OK 好但係咧都有啲唔開心嘅地方啦。唔開心係咩咧？就係
有啲地方咧，我成日都叫咗大家去背嘅，但係大家都冇背到啦。OK 嚇，咁嗰啲 definition 嗰啲咧，即係呢個位係即係我語重心長叫大家背，但係都冇背到啦。咁呢啲位我就覺得有啲唔開心咯，係咪啊？係呢個係即係我覺得咁樣失分就唔抵咯，知唔知啊？因為你冇背到。好嗱嗱，跟住咧就第12題啦。嗱，點解第12題要同大家講咧？因為你記住咧 energy 係可以相加嘅。但係咧，你話喂，我原本係5個 meter per second， 跟住變咗6個 meter per second， 咁我兩個速度就唔可以相加嘅，知唔知啊 ？OK 咁所以呢個位大家就要留意啦。嗱咁咧呢題講下啦，譬如話有個人咧就跣落去啦，係啦，咁佢個斜度咧就係14度嘅 ，OK。好啦，咁咧開頭嘅速度咧就係7.1個 meter per second， 得唔得 ？OK。好啦，咁跟住咧就係佢問你啦，佢咧就問咧就calculate the speed of the person，OK。after moving 15 meter down the slope， 即係話咧佢跣咗15米之後咧，咁佢個速度變咗幾多咧？咁樣我自己咧就有2個方法可以做嘅，咁第一個方法咧就係用嗰個 SUVET 係咪叫做係嘛 ？SUVET 係嘛 ？SUVET OK 好係啦 SUVAT OK 係啦，咁你記住咧，有啲同學咧就唔小心咧就將個 acceleration 等於 g sin 14度咧，佢就用個 cosine 嘅。都有個別嘅同學咧 A 等於 G cosine 14度，得唔得？咁呢啲錯誤咧就要改咯喎，得唔得嚇 ？OK 係啦，如果咁樣錯係好唔抵嘅。hello 係啦，咁樣錯咧係好唔抵啊，知唔知道 ？OK 咁所以咧你落山嘅加速咧就變咗2.37啦。OK 好嗱，咁然之後咧你就用翻咧 SUVET 啦，好啦 U 係7.1。跟住咧就 acceleration 2.37，個 displacement 係15下，咁所以咧 final speed 咧就會係11。你個答案都差好遠，答3次。唔係，因為我冇加翻以前冇辦法。呢度。好啦，咁另外有個 energy approach 嘅方法咧，大家都可以用嘅就係咧。佢跣落去嘅時候咧，基本上咧佢會 gain 咗 kinetic energy， 因為佢越嚟越快啊嘛，係嘛？咁所以咧 gain kinetic energy 咧就等於 loss potential energy 啦。OK 係啦。咁所以咧你可以用 energy approach 去做咧，你最收尾都會揾到嗰個final velocity 咧係11 meter per second 嘅，得唔得 ？OK 好啦，咁睇下大家呢度 O 唔 OK 啦？點解呢條要講咧？就係因為我都估唔到，原來都唔少人係錯咗，係啦。咁但係呢啲咧，其實呢條題目一啲都唔難啊，係咪？一啲 gain kinetic energy 啫嚇。好啦，咁跟住咧呢一條就要講下啦。OK， 呢一條咧應該係出現喺外國嘅地方比較多咯。係啦，呢條咧叫 escape lane 啊。OK， 呢條 escape lane 有咩用嘅咧？就係話，譬如話我突然間咧架車咧剎唔切掣咁樣，咁點咧就可以衝上去呢條咁嘅 escape lane 嗰度咧，就慢慢整到架車停嘅。OK， 咁所以咧呢個 escape lane 咧其實就係一條路咧，就係令到架車咧可以由高速跟住慢慢剎停去嘅。OK， 咁所以咧你見到呢條路上邊咧嗰啲石屎咧都比較石屎路嚟嘅，係嘛？咁咧即係個 friction 比較大嘅咁樣啦。OK， 好咁咧我想講第一 part 咧，大部分同學都做得啱嘅。沙嚟嘅唔係石屎。沙嚟嘅，係沙 ，OK 沙，係啦，好，係啦，第一 part 咧，大部分同學都做得，你哋計數係好叻嘅，計數係好叻嘅，我相信你計數真係好叻 ，OK， 咁係啦，咁所以第一 part 咧基本上冇乜問題嘅，就係 loss in kinetic energy 咧就等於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咁就係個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咧就係咁你基本上咧行22.9米咧，跟住就會整停自己㗎啦 ，OK， 咁冇乜大問題嚇呢 part，反而咧。你哋問題大嘅咧就會係 boy 個 part 咯，係啦，所以咧我想講一講 boy 個 part 嚇。boy 個 part 咧就係話佢個 resistive force 咧係同個 weight 咧係成正比嘅，得唔得？係啦，即係話咧我嗰架車越重咧，你就可以話咧個 resistive force 你當佢個 friction 就越大啦，得唔得？嗰條路俾佢個 friction 就越大啦，你可以咁樣去諗嚇。咁佢跟住就問啦，
私家車咧，基本上咧個 weight 咧係細過個 truck 嘅咁樣嚇。佢就問你個 deceleration 咧會有咩影響咧，或者係點樣 compare 個 deceleration of the truck 咧？嗱，因為咧其實佢講咗一樣嘢就係個 friction 咧係同個 weight 咧成正比啊，得唔得 ？OK 嚇，咁所以咧我哋話咧嗰個 resistive force 咧，我哋就當係嗰個減速度啦，減速度乘翻個 mass 啦，得唔得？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計嘅時候咧就個 friction 咧就會等於個 constant 乘翻個 weight 咯，因為佢條題目好清楚話俾你聽咧佢個 resistive force 咧係 proportional to 個 weight 嘅，咁所以咧個 resistive force 咧等於 K 乘翻 mg 啦，得唔得？咪即係話我係就算幾重佢 deceleration 嘅 distance 都係一樣，冇錯，你講得啱，冇錯，因為咧其實咧佢頭先講啲題目講得好清楚，就係個 friction 或者 resistive force 咧係同個 weight 係成正比嘅，得唔得？咁所以咧其實個 friction 咧基本上咧就係等於 kmg， 跟住咧就等於個 ma 啦，咁樣係嘛？所以咧其實咧嗰個 friction 咧基本上兩個 mass 係可以約咗佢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咧 A 咧其實根本就係等於個係啦 k 乘翻 g 啦，冇錯啦 ，OK 係啦，咁所以呢一條就專登同大家講咧，就係佢想 point out 一樣嘢就係咧因為佢越重個 friction 就越大，咁所以咧無論你重嘅車又好，輕嘅車又好，佢個 deceleration 都一樣嘅咁樣咯，OK 得唔得？咁啊呢個睇下俾大家，即係係啦，咁即係你可以用數學去諗嘅，咁基本上就係啦，咁啊兩個 cancel out，佢 marking 都係咁樣寫啊，係嘛 ？OK 好啦，跟住咧呢個第14題啦，唔抵啊，我覺得Newton's third law 咧係講乜嘢嘅咧？係兩個力咧係 equal and opposite 嘅，得唔得？係啦，咁有啲同學咧就淨係寫咗 equal 啦，有啲同學就寫 opposite 啦，係嘛？咁但係咧就係你要寫埋 equal and opposite 咯，知唔知啊 ？OK， 知唔知啊？咁唔抵咯，咁樣冇咗呢一分得唔得？係啦，呢一分就基本上係背翻個 Newton's third law 嗰個 definition 出嚟嘅啫，係啦 ，OK， 得唔得？好啦，咁下邊嗰題都冇乜特別啦，咁我唔講啦嚇 ，OK。好，呢一題計數大部分都做得啱啦 ，OK， 好，第16題。嗱呢題咧坦白講咧，我係有啲唔開心嘅condition for equilibrium 係咪？係啦。大家有冇翻去背啊？呢個上年背過到而家仲記得。resultant force 同埋 resultant moment 都係等於零，係咪？你唔可以淨係寫冇，你唔可以淨係寫一樣，知唔知啊？你唔可以淨係寫一樣，你要寫晒兩樣，知唔知啊？其實你咁樣冇咗1分或者2分咧，其實係唔抵嘅，知唔知啊？係啦，即係呢個亦都係我一路改卷嘅時候，我就覺得有少少激氣，即係點解講咁即係嗱？我諗上年個老師有講過，我有講過，但係點解都唔肯背嘅咧？咁樣係嘛？呢個位OK 係啦，咁所以 that's why 我就要背翻啦，知唔知要背翻啦？咁樣冇咗1分或者2分係好唔抵嘅。譬如你差1分就爭一個 grade， 咁你覺得你咁樣抵唔抵啊？咁啊OK 好。我唔小心踢到張台嚇。我以為發。唔會。琴日已經發完啦，算啦OK 好。係啦，琴日已經發完啦 OK 好嗱，跟住下邊嗰個計數咧就我就唔詳細講啦，因為其實即係如果有問題你再問翻我啦，因為計數嗰 part 咧係啦，咁你睇翻份 marking 啦OK 咁我主要係同大家講寫嘢嗰啲地方OK 好。好，咁跟住咧就跟住咧我同大家咧去講下第17題啦 OK 第17題。點解要同大家講第17題咧？因為咧我主要咧係想講講 B2 嗰 part 嘅，咁但係既然講得 B2 就講下前面嗰啲啦，都要講埋啦OK 好第17題咧基本上就係佢咁佢有條tub boat 啦，有條咁有條粗嘅繩啦 OK 係啦，咁跟住咧就係
佢話咧個 original length 咧就係 36.8 meter 啦。咁我哋就拉長到去38.1啦。嗱呢個位大家係做得到嘅，得唔得？係啦。咁幸好冇人咧攞個 significant figure 咧攞得太求其。我幾驚你哋就咁寫0.03就算咯，得唔得？係啦 ，OK 咁佢有個規矩嘅，就要攞2個有效數字。不過我建議大家攞3個有效數字嘅，知唔知道 ？OK 得唔得？係啦，攞3個有效數字嘅，清楚啦嘛？穩陣起見啦。好，咁就好嗱，咁呢個係嗰個拉長咗幾多啦？跟住除翻嗰個 original length 得唔得 ？OK， 好，大家有冇問題呢度？報告沒有。拉長咗，跟住除翻嗰個 original length 呢2分。好，咁你小心啲做就得㗎啦。OK， 不過有一樣嘢咧，去到 B1嘅時候咧，係啦，咁又係有啲地方我覺得唔抵嘅就係咧，因為有啲同學咧就咁寫咗110咯 ，PA 咯，咁佢就冇留意到有個 M 喺前邊嘅，得唔得？我唔知 MP 嘅。M 係M 係乜嘢 ？M 係咩意思啊？乘10嘅6次啊。係啦，冇錯啦。OK。乘10嘅6次，你個 view 嗰個 μ 咧係咪？乜嘢啊？你減咗2分啊 view。點解要減你2分咧？好嗱，大家可以睇翻份 marking 咧。喂 Facebook 啦，我有咩分？我打3分2分啦。嗱，點解要減你2分咧？原因其實係有原因嘅，因為你第1分咧就係啦。係佢括號嚟㗎喎。哦 ，OK，好，俾翻1分你嚇 ，OK， 好。你低分嘅。好。你錯咗我咁多題。好，咁跟住。你做咩啊？你好啦，嗱咁攞呢個 stress 啦，好啦，咁第2就係同學要知道啲單位啦，就係呢個可能都多咗同學記得點做啦，因為咧我之前提過大家咧就係佢好中意俾 diameter 你嘅，係嘛？咁但係你要將個 diameter 轉翻做 radius 咯，係嘛 ？OK， 咁呢個係啦。咁呢啲小心啲計咧，呢4分就執咗佢啦 ，OK， 係啦，因為我點樣講咧？因為大約有1/3嘅同學咧個答案係4.18 Newton 嘅啫，就漏咗10嘅6次方嘅咁樣，得唔得 ？OK， 咁呢個係啦，得唔得？好，請問發生咩事咧？嗰邊家庭糾紛有家庭啊！嗱，呢度有夫妻嘅呢度啊，真係。我要背詩㗎喎。真係好咁嗱，其實咧我最想講咧係講 B2嗰 part 嘅 ，OK？ 大家我會唔會講得太快先？希望唔會講。如果覺得我講得太快嘅話，你可以叫我慢翻啲都得嘅。咁但係亦都可以咧稍後咧。1 on 1或者1 on 2再問翻我嘅，知唔知啊 ？OK， 咁係啦，咁可能會再清楚少少啊。好啦，嗱，跟住咧就第2 part 啦。嗱，第2 part 咧，佢就問你咧 ，how the area under stress strain graph 咧 and the volume of the sample can be used to determine the energy stored。OK， 好，呢條咧其實 mock 咧都有類似出過㗎啦，係啦。咁呢個如果係個 stress strain graph 咧，其實呢個 area 咧就代表係乜嘢？記唔記得 ？Area under graph 等於 elastic strain energy per unit volume 係啦，呢個 area 咧就係代表咧係啦 energy stored per unit volume， 即係每 meter cube 裏邊咧 store 咗 energy 幾多，得唔得？係啦，咁但係咧佢就唔係 total energy stored 喎，佢只不過係 energy stored per unit volume 啫，知唔知道？係啦。咁所以咧，換句説話講咧，你呢度咧就要寫翻咧就係，咁咧你就要將個 area 咧 under 呢個 graph 咧乘翻個 volume 咧，先至係等於 total energy stored 咯。係啦，嗱呢條咧就係點解我要同大家解釋嘅地方啦。大家咧以前未學過 integration 㗎嘛，係咪？可能而家有啲學都未學過嚇。呢度全部都學過。全部錯班嚟嘅呢個。係，全部都學過係嘛 ？OK， 好。呢條咧，如果真係要做咧，係要用 integration 做嘅。知唔知點解？知唔知點解要 integration 做？因為 area under graph definite integration。係啦，因為呢個 area 咧，
唔係一個 straight line 嘅 area 嚟，係曲線嘅 area 嚟，你要用 integration 去做喎，得唔得？係啦，係啦。咁所以咧換句説話講咧嚇，咁所以咧換句説話講咧，如果真係問你嗱，佢寫咧，因為咧佢唔 assume 每一個人都讀過 integration 噶嘛，咁所以咧佢個答案咧就咁寫翻stress 乘翻 string 咧就應該咧就係等於個 total energy stored 就咁將個 force 乘翻個 delta x 嚇，咁佢依個咧就代表個 total energy stored 啦。咁 A 乘翻 x 咧就代表個 volume 啦，咁樣啦 ，OK 係啦。咁咧但係咧如果正式啲去做嘅話咧，正式啲去做咧應該係要咁樣做嘅，係啦 ，OK。咁其實咧就係要將個 force 同埋 x 咧係啦 in 咗去咁樣 in 咗去嘅，係啦 in 咗去，跟住由零去到 x dash 嚇。俾點解唔俾啊？俾啊！其實佢個答案其實係因為佢係就一啲未讀過 integration 嘅同學去寫嘅啫，知唔知啊 ？OK 係啦。咁正式嚟講應該係要將呢一個 in 咗去之後除翻個 volume 嘅，得唔得？係啦，正式嚟講應該係咁樣嘅。OK 係啦，得唔得 ？OK 係啦。OK 嗱咁咧有啲同學咧就寫1/2咁樣啦。OK 咁但係1/2咧只係 for如果係三角形嘅時候咧，先至可以 apply 到落去咯，嚇得唔得 ？OK 好。因為要講 wave 啊，我冇講過。好嗱，咁啊呢個位就你哋 integration 學到咩層次啊？你哋嚇？ Definite， 但係未學 LN。學到咩層次 integration？ 你知唔知 integration 係博大精深喎，真係。係真係博大精深嘅一。其實有即係讀到大學都讀唔完喎 integration 啲嘢，真係。有啲唔知點樣明冇個 I 出嚟，跟住彈咗個 I。你哋學咗呢個未？開方負一未啊？你哋？我知啊。I 咯。你知唔知有個要開方負一嘅嘢？ I 咯。嚇係啊。Measuring number。係啊係。跟住有啲嘢然之後會出呢個啊嘛。係啊係啊。嗰啲大學先會見到㗎。以前我嗰個年代 I 都有㗎啦，真係係啊咁啊係啦係真係係啦咁啊係啊真係好啊。唔係你嗱，即係我話俾你聽，即係你接sorry 黐線真係。開方 I 我知係咩啊？開方負一你接唔接受到有呢樣嘢存在啊？嗱，呢個世界有好多嘢你都接受唔到啊，係咪先？真係我舉個例子係咪先？呢個係啦都唔一定，即係我覺得係算啦，唔好再講，一講就好長篇嘅啲嘢。好嗱咁啊嗱，我就課大家去考試咧，咁我哋就嗱呢一個咧，嗱呢一個就大家知道啦，要用嗰個量角器啦，同埋個間尺啦，得唔得 ？OK 係啦。嗱呢條咧，如果你哋咧其實呢條你哋攞5分一啲都唔難啊，其實係啊佢都有個要求嘅，就係咧70 Newton 咧，你最少要用3.5 cm 咯，得唔得？佢條題目係有個咁嘅要求嘅。冇3.5 cm。即係佢有個要求，我俾大家望一望啦。嗱佢畫嗰個圖咧係啦 ，straight arrow at least 3.5 cm represent the horizontal force 啊嘛，得唔得？係啦咁樣 OK 咁啊，即係簡單嚟講，你唔可以用得太短咯，基本上好其實咧，我想真正去考咧，我覺得個 marker 都唔會真係走去幫你度嘅，基本上佢覺得個憑感覺啊，真係係。呢個冇3.5 cm。如果有嘅話，你話翻俾我聽，或者你自己改翻，俾翻啲分你自己啦，好唔好？係啦，咁冇問題嘅，係啦咁啊，係啦嗱，你畫大嗰啲咧會準啲咯，係咪 ？OK，咁啊嗱，用翻個以前學過 tip to tail method 啦，呢個係7 cm 啦，跟住呢度拉翻落去啦，係啦，呢個70 cm。係啦，呢個係啊70，跟住拉翻落去，跟住咧個 resultant force 就係呢個啦，咁樣咯嚇 ，OK，係啦，咁所以第一個就係呢一個嚟嘅，好，係啦，第一個係呢個，咁啊呢個啦，跟住第二個拉落去，好啦，咁個 resultant force 咧就係開頭個箭嘴尾拉翻去最尾個箭嘴頭嗰度啦 ，OK。咁你度一度咧，就應該係3.6 cm 嘅。如果你真係咁同埋呢個係30度啦，30度啦咁樣嚇 ，OK 係啦，咁樣好。
OK 啊，係嘛？好。嗱，跟住咧就嗱，我想花多啲時間咧，同你哋討論下嗰啲長問答啊，長問答啊，得唔得？長問答 ，OK， 係長問答，好，好。嗱，我想咧大家去第18題開個 part。嗱，嗱呢條咧，其實咧你其實呢條咧一啲都唔難答。係啦，其實佢係一啲好 common 嘅一啲生活上嘅問題嚟嘅啫。即係佢話咧有個起重機咧就吊起一個 object， 咁咧嗰件 object 咧原本就係全嚿浸晒喺水裏邊嘅，跟住咧就慢慢吊起佢嘅時候咧，佢問你個 tension 個變化係點樣樣，知唔知啊？嗱咁所以咧嗱，當你成嚿嘢浸晒喺水裏邊嘅時候咧，嗰個你自己諗下個理解啦。嗱，當嗰嚿嘢成嚿浸晒喺裏邊嘅時候咧，咁佢又有個 tension 吊住佢啦。咁首先咧，你要知道咧，如果佢本身係 at rest 嘅話咧，咁你要答到就係佢個 resultant force 咧就會等於0啦。即係向上嘅力咧同向下嘅力咧一定全部 balance 曬㗎啦，知唔知道？係啦。咁所以咧換句説話講咧 ，tension 咧就應該係等於個 weight 減翻個 upflux， 等於個浮力啦，知唔知道 ？OK， 好，個 weight 等於 upflux 咧就等於個 tension 啦。OK， 得唔得？係啦。好啦，跟住咯喎，而家慢慢吊起佢咯喎。嗱，當你吊起佢嘅時候咧，嗰嚿嘢浸喺水裏邊咧嘅體積就越嚟越細啦，得唔得？咁就變咗呢個 upflux 個浮力就越嚟越細咯喎。嗱，因為佢慢慢吊佢上嚟嘅時候咧，係啦，佢浸喺水嘅地方就少咗啦嘛，係嘛？浸喺水嘅地方少咗嘅話咧，佢個浮力就會減少㗎啦，得唔得？佢浮力會減少，知唔知道？係啦。咁佢浮力減少嘅時候咧，咁變咗就，但係佢又要 keep 住嗰嚿嘢慢慢上升喎，咁所以咧就變咗咧個 tension 就要增加啦。嗱，咁所以咧個 case 就係話咧，佢個浮力減少，得唔得 ？OK， 咁所以咧個 tension 咪會增加咯，係嘛 ？OK， 咁所以係啦，咁所以咧佢當佢升到上水面嘅時候咧，個 tension 同個 weight 咧基本上就會一模一樣，得唔得？咁所以個 tension 不停咁樣增加嘅，咁所以咧嗱，我哋答嘅時候咧就係個 resultant force 咧要等於0啦 ，tension 咧就等於個 weight 減翻個 upflux。好啦，跟住咧就係當個潛水艇咧離開個水嘅時候咧，嗱呢度要留心啦，就係咧佢浸喺水嘅體積越嚟越少，咁所以咧就變咗咧我個 water displace 咧就少咗啦 ，water displace 少咗嘅話咧個浮力就少咗啦。好啦，咁所以咧個 tension 就增加，咁 tension 增加嘅時候咧，一路做嘅時候發現咗一樣嘢就係話咧，最收尾當佢浮晒喺水面嘅時候咧，個 tension 咧就同個 weight 一模一樣啦，咁樣咯，得唔得 ？OK， 好咁啊，好睇下大家去到呢度，睇下大家 O 唔 OK 先，係啦。沒問題，沒問題。好。sorry。OK， 好，跟住。好咁啊嗱，我可能我講得快咗少少啊，即係係啦。唔緊要太慢。啱啱好。你如果大家唔明嘅話，可以再個別問翻我啊。OK。嗱去到第19條咧就projectile 啦，咁啊都冇乜大問題嘅。OK， 冇乜大問題嘅。不過我想講有啲好奇怪嘅，我見到咧就係、呢個答案寫咗 B 度啊，將 B 個答案寫咗 A 度啊。係。我直接送個7分俾佢啊。嚇？你 B 嘅答案都錯喎。好。嗱，有啲同學咧，你計到咧由呢度升咗上去咧，佢真係計到923 meter 嘅。不過佢最收尾咧就係、因為條題目咧係問你由個 C level 去到最高點嘅高度啊嘛，你係應該將2000加翻923噶嘛。其實有唔少嘅同學咧，竟然將2000減翻923喎，其實係得唔得？係啊，有同學將2000減923喎，其實應該係加。哦，原來咁樣。OK， 好，明白。好。OK， 好。我攞到923咪上一分。其實已經係，如果你揾到923嘅話，應該係有分。我俾佢幾多分啊？咩？我0分。
哦 ，OK。我計咗320，大約44分。好，嗱咁反而咧，我想講下咧 boy 嗰 part 咧，呢條題目咧就大家嗱，因為我見到好多同學咧做嘅時候咧，就同我講，好多同學45度maximum咁樣 ，OK。嗱，但係我想講45度咧，其實係講緊咩咧？由同一個水平計嘅時候咧，先至係45度咯。即係譬如我45度打上去，跟住佢同一個水平咧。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咁就真係 maximum displacement 啦。但係因為佢今次咧有啲唔同啊，因為咧佢今次咧佢個落點咧唔係同一個水平啊。佢今次咧個落點咧喺邊度咧？係啦，佢話俾你聽 before landing 啊，得唔得 ？before landing in the sea 啊，得唔得？嗱呢度咁所以咧請大家間住佢啦，因為咧佢今次咧個落點咧係 before landing in the sea， 得唔得？係啦，咁所以咧成個 path 咧應該就唔係同一個水平咯，佢係講緊咧係由呢度開始落到嚟呢度，成個係啦，佢成個距離啊，即係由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就唔可以即係唔一定係45度啊，得唔得？係啦。呢度有幾 data 可唔可以計到出嚟？乜嘢？呢度有幾 data 可唔可以計到 max？好複雜，係啦，好複雜。因為咧，如果你試下，你可以試下用上網咧，幫你有個揾 AI 幫你計咧。其實咧其實每一個距離咧，其實都會有佢各自嘅 maximum 嘅數字嘅，其實係點？但係佢但係都唔係，因為咧，如果佢真係45度嘅話咧，去到呢度嘅時候咧。佢要再睇埋下邊嗰橛，睇埋下邊嗰橛，譬如有幾高咯。因為你45度咧，佢個 horizontal speed 唔係最大嘅，其實係啊，唔知㗎。所以咧，佢呢條咧其實冇要求話冇要求叫你去計啊。佢淨係咧話俾你聽啊，個 launching angle 咧，如果係個 horizontal 嗱，如果係 launching angle 增加嘅話咧，個 horizontal velocity 會減低。咁咧，但係 vertical 嘅 speed 會增加。咁咧，如果係呢個情況之下咧，佢一逗留喺空中嘅時間就會增加啦。咁所以咧，佢就話咧 horizontal distance 即係等於 time 乘 horizontal velocity。佢一路升嘅時候咧，總會揾到一個 maximum 嘅，佢就係咁解嘅啫。其實佢總會揾到個 maximum 啫。係。如果你 horizontal 大，跟住 vertical，你 horizontal 大嘅話咧，就變咗 vertical 嘅時間就會短咯。係啊。所以真係要計出嚟咯，係啊，所以個 marking 裏邊咧就冇叫你計出嚟嘅，佢就話俾你聽啊，佢因為咁樣，因為咧佢個 horizontal 減低咗，所以個 vertical 就增加咗，所以呢個時間就增加咗啦。咁個 horizontal 咧就係由個 time 乘翻個 horizontal speed 嘅，所以咧我慢慢增加 angle 嘅時候咧，總會揾到一個 maximum 嘅 horizontal distance 嘅咁樣咯，係啦，即係佢就叫你解釋呢樣嘢啫，其實係啊。就係即係佢就叫你講翻有呢樣嘢咁樣嘅嘢發生咯，即係會揾到一個 maximum 嘅距離啦，咁樣係啦，但係就如果你真係要計嘅話咧，我曾經試過 set 過一啲數字落去咧，就20幾度又有，30度又有咁樣嘅，得唔得？係咁樣咯，係啦。所以咧，你問我咧呢條咧，我坦白話俾你聽咧，話我去做咧，我都覺得有啲模棱兩可啊！你究竟想我哋計定係計？其實係計唔到，淨係講個。淨係可以 explain 出嚟咯，其實係啦，即係我拋個波出去 ，OK， 我可能咧我個 angle 慢慢增加嘅時候咧，我發現原來有一個 angle 咧個距離 maximum 就係嗰個 horizontal distance 係最遠嘅喎，咁樣咯，其實就咁解啫，就係咁咯，係啊，就係咁咯，係啦，咁咯，就因為佢就係問你一個問題啫嘛，嚇。佢叫你解釋點解會 reach 呢個 maximum 啊咁樣，跟住佢就解釋啦，即係因為咧總之咧就係將呢兩個嘢相乘，兩個相乘咧就等於 horizontal distance 我總會有個 angle 揾到個 maximum 嘅咁樣咯，其實係就係咁咯，呢個係啊，所以呢條題目咧有啲我覺得有啲奇怪嘅，即係出起上嚟都係啊咁咯，係啊，嗱你話真係如果講真，如果佢真係俾晒啲數字你咧，其實有得計出嚟嘅。
有得計個 maximum 出嚟嘅。即係譬如我45度咧，我都係即係最收尾我都係 derive 出嚟嘅嘛，45度嗰個位，即係由一個水平去到同一個水平係嘛？最收尾 derive 咗係45度係嘛 ？OK 係啦。咁你話喂，如果我唔係同一個水平啦，如果我由呢個水平落到呢個水平，我係咪可以 derive 出嚟咧？都可以嘅，不過 yes 冇錯，所以呢條咧佢只係叫你 explain 就會有即係會有呢個結果出現啫咁樣咯，係啊啱啊，每個水平都有唔同嘅 angle 啊，啱啊冇錯啊，我曾經揾 AI 幫我整一次咁啊，有個由呢個水平去到呢個水平咧，佢發現29度咧就 maximum 啦咁樣樣咯，係啦，咁但係我計算都比較都煩嘅真係係咁咯呢個位係，因為咧你計算嘅過程裏邊咧我好似都有用到啲differentiation 嘅，係咁啊 differentiation 係 OK 好咁咯，好OK 嘛呢度係好，咁跟住就嗱，跟住咧就去埋最尾嗰條啦嚇 Let's go。 ，let's go 嚇。蠢啲。咩事？偷影？我冇電話，我偷影唔到，我冇電話嗰度偷影。你有 iPad 你影翻佢，影翻佢。用 iPad 睇緊 YouTube 啊？係啊，Happy Flash 處理下。嚇？我喺度睇緊 YouTube 喎。喂！你做咩事咩冇啊？ OK 好。我幫你影低個 cam。 OK 好。玩你梁永棠。呢班學生真係 OK 好。幾多分啊？可唔可以做翻你幾多分應該做嘅嘢啊？好。嗱好啦。嗱好啦，嗱因為本身咧冇時間啦。係啊，真係冇乜時間。嗱我真係希望講得晒呢度。嗱我係啊，我盡量抽一啲咧，我覺得大家一定要識嘅嘢，但係你又發現你做錯咗嗰啲喎，咁當我覺得激氣嗰啲咧，我就會攞出嚟講㗎啦。好，嗱好啦，嗱20題啦，嗱20題咧，喂做咩事？好，嗱佢點解咧？當我跌落去嘅時候咧，會有個 terminal velocity 走出嚟嘅咧？嗱，因為開頭嘅時候咧，個 waves 咧係大過 upflux 嘅，咁所以咧大家一定要答到咧，就係開頭嘅時候 waves 大過 upflux 咧，所以有個 resultant force 啦。好啦，咁所以咧個波咧就會加速啦，得唔得？係啦，就會加速，得唔得？會加速啦。好啦，咁加速嘅時候咧，咁就變咗一個阻力個 drag force 就越嚟越大啦。越嚟越大嘅時候咧，就最收尾咧個 resultant force 咧就變咗0啦，因為最收尾個 drag force 加埋個 upflux 咧就會等於翻個 weight 啦，咁樣咯，得唔得？咁所以咧嗱，你哋答嘅時候咧個 logic 就會係咁樣去咯 ，OK， 個 logic 就會咁樣去咯，明白？好。嗱咁跟住咧，第二 part 咧就我唔講啦，因為第二 part 計數咧大家都做得好好啊 ，OK， 咁啊係，但係聽住啦，所有同學聽住啦，第 B2嗰 part 咧，我一定要同大家講嘅，亦都係比較咧一個比較難明少少嘅 concept 啦，得唔得啊？咁啊嗱，我會花長少少。嗱，佢話有個學生咧重新再做過嗰個實驗，但係今次咧佢就用第二個波，呢個波咧就係個 diameter 係大啲嘅，即係簡單嚟講咧個波係大過啲嘅，得唔得 ？OK， 好啦，咁咧佢就講咗一樣嘢就係density of the sphere 咧係冇變嘅，都係同一個 density。OK， 好啦，跟住其他啦，嗰個 temperature of the oil 啦，咁都係一樣嘅嚇。OK， 咁佢就俾埋好多 condition 你啦。Stokes law 係 apply 嘅，跟住咧佢就問一個問題啦，佢叫你解釋下咧個 time taken for second sphere to fall 0.45 meter， 係啦，係同之前比咧係短啲啊，定係長啲啊，定係冇變咧咁樣樣 ，OK， 好啦，嗱我先解釋咗個原理俾大家聽先，好，嗱如果去到 terminal velocity 嘅話咧，大家要知道一樣嘢，個weight 減翻個 upflux 咧就會等於個 drag force 嘅。好啦，聽住啦，唔該啊。好啦，呢一個 PS 係講緊個 sphere 嘅 density， 呢個係個 sphere 嘅 volume。
呢個係 liquid 嘅 density， 呢個係 liquid 嘅 volume， 得唔得？好啦，跟住咧兩個減咗之後就等於個 drag force 啦。OK， 好啦，嗱你會發現咧有啲地方咧係可以弱咗佢嘅，邊個咧就係、是、呢個係 R 3次，咁呢個係 R 係可以弱咗佢嘅，弱咗之後咧就得翻 R 2次啦，係嘛？得唔得 ？OK， 嗱所以咧而家個問題咧就係、是、你會睇到一樣嘢就係、是、嗱。我用嗰個大啲嘅波嘅話咧，其實個 terminal velocity 係大咗嘅喎。點解咧？因為咧呢度有個 R square， 呢度有個 R square， 得唔得 ？OK， 係啦，R square。所以咧，如果個 R 係增加咗嘅話咧，佢焗住咧個 velocity 個 speed 都會增加嘅，得唔得？係啦。咁啊嗱，呢個係數學上邊咧，你要知道有呢樣嘢咯，明白 ？OK， 係啦。咁同埋咧，你會留意到一樣嘢啦。呢個係 R 3次，呢個係 R。嗱，如果我想講話俾大家聽咧，大家都有 R 嘅，不過咧，如果個波係大過咗嘅話咧，佢個 weight 減翻 up flux 咧，嗰個影響程度咧，係比起個 drag force 咧係會大嘅。點解咧？因為呢個嘅 difference 咧係跟 R 3次方，得唔得？得唔得？而個 drag force 係跟 R 啫，知唔知啊？係啦，咁所以咧。佢嗰個咧影響力咧係會大過個阻力嘅，得唔得？咁可能你會話喂，明個 R 大咗喎，咁個阻力大咗，唔係應該慢咗咧？唔係，因為佢本身咧係啦，本身個 mg 減浮力咧個 difference 更加大，得唔得 ？OK， 咁啊，所以咧就變咗咧，佢最收尾咧嗰個 terminal velocity 都會增加嘅。嗱呢個 concept 你係要知㗎嚇。嗱所以咧佢 marking 嗰度有一句咧就講咗俾你聽嘅。不過咧佢就唔會好似咁樣數學咁講，因為咧好嗱記住我一個簡單夾住呢一句 ，up flux and rate increased by a greater factor than drag。睇唔睇到有呢句咁嘅重要嘢？呢句嘢知唔知點解？講呢句個分，講呢一句嘅 meaning 啊。個 up flux 同埋個 weight 嘅增加嘅 factor 咧係大過個 drag 嘅，就記住係啦 ，R 3次同埋 R 咯，得唔得？係啦，冇錯，就係呢個 factor 啦，知唔知道？係啦，係啦，冇錯啦。所以咧，其實我哋咧，你哋考完翻嚟咧，會真係去做實驗咧，咁你會發現咧個波如果一大個嘅話咧，就會跌得好快嘅，得唔得？係啦 ，OK， 得唔得？係啦。咁佢呢度佢問係將個波縮細？乜嘢？如果佢呢度問係將個波縮細嘅話，咁係咪將成個路都長調翻轉？係啦，冇錯啦 ，yes， 冇錯啦，冇錯。咁我又想問下你哋另一個問題啦。一個肥佬同埋一個細路跌落海嘅時候，係咪個肥佬會跌得快啲咧？個細路會跌得快啲。即係譬如我跌落海跟住同埋同埋阿多華跌落海咁樣，係咪我肥啊嘛？係我肥。真係。咁係咪我跌得快啲咧？咁樣真係嚇。我覺得一樣，因為大家重量一樣。答案梗係唔係啦，因為 Stokes law 有個條件係咩？要 sphere 喎，係嘛 ？OK 嚇。雖然我個人都好圓嘅，雖然我都好似個波咁樣係嘛 ？OK 嚇，真係咁啊要 small 嘅係嘛？要 small 嘅係咪？我好明顯唔係 small 啦，係咪？得唔得？咁所以我跌落海咧就唔會 follow 個 Stokes law 嘅，得唔得？冇㗎啦，我跌落海唔會有 laminar flow 㗎啦，得唔得？係啦，因為我起碼唔夠圓啦，係咪先嚇？除非你 cut 咗我個頭抌落海啦，咁樣嚇，咁啊！哇！哦，係咁樣。呢個學壞咗啊！你講嗱，頭先我可能咧真係可能我對部分同學咧真係會講得快咗嘅，咁但係就。